咁我哋再睇落去咧，就係睇下我哋嘅做一啲即係綜合性嘅信仰嘅反省。我哋嘅信仰係我哋傳遞信仰啊。咁傳遞信仰係傳遞啲乜嘢咧？我簡單就從天主教簡篇裏邊揀咗幾段，我哋讀一讀啦。呢個係我哋話相信天主嘅意思啊！我哋相信天主啊，咁呢啲好簡單、好清楚。不過咧，我哋睇下先後次序喎啊！佢話相信天主係乜嘢？係對天主嘅依附啊！對天主嘅依附就係瑪竇嗰一份離開自己一切跟隨耶穌之後，佢冇嘢可以依附啊！以前佢依附住金錢，依附住佢係一個稅吏，佢喺社會上都叫做有一個嘅身份啊！但係而家佢冇，佢做耶穌嘅門徒，浪跡天涯，唯有依附天主。呢個就係相信天主嘅意思喎，將自己交俾佢喎，將自己交俾佢。所以要同主有呢份嘅體會，以致到自己好深嘅可以相信佢，我嘅生命都可以靠佢喎。然後我先信其他嘅佢啟示嘅真理。所以咧係一種關係嘅建立。相信啊，我哋嘅信仰啊，我哋嘅信仰係一種關係嘅建立，就係我要同呢一位神呢一個人相遇，我要將我嘅生命交俾佢嚟到行人生嘅路，然後我跟住咧，我相信一條、兩條、三條嘅呢啲嘅信條、呢啲教理，但係唔係倒翻轉。所以好多次咧，我哋教道理。然後好多導師話：我哋唔夠時間教唔晒，你教唔晒嘅，點可以教得晒咧？冇可能教得晒嘅。我哋讀幾多年神學啊？幾多年神學啊？你點會教得晒啫？咁我哋教乜嘢啊？我哋第一樣嘢要教佢要依附天主，要識得將自己交俾天主啊嘛，要通過呢個過程咧，使到佢建立同主嘅關係啊，好深嘅嗰種個人交託俾天主嘅嗰種信賴投靠，就係好似瑪竇一樣，離開佢嗰張台啊，嗰啲錢起身，因為佢揀選。我哋要教佢呢樣嘢，我哋同其他嘅基督宗教比較一下啦。我諗都唔係咩秘密啦，大家知道基督教學幾耐道理先係領洗嘅？幾個月，冇聽過一個宗派要學1年嘅道理領洗。我哋咧年半啊，唔係話我哋有問題啊，唔係我哋有問題，唔係話我哋咁我哋簡短啲，唔係呢個係我哋嘅形態，係咪啊？我哋都已經係咁樣教，我哋知道咁樣係好嘅，我哋都熟習咗。但係唔係淨係教道理啊，即係唔好等我哋淨係教嘅道理，淨係咧緊張住我哋，喂教唔晒，教唔晒，我要講好多嘢，好似而家我咁樣。係，真係我驚我自己都係，但係即係我哋要製造啲機會咧，建立關係啊，建立關係，等佢哋投靠信賴耶穌。好，我哋睇下下一章，下一條啊。呢一條咧，我想講啊，信仰咧係一個個人嘅，但係都係教會嘅行為啊。我哋讀一讀第一、第二啊，信仰。咁呢個咧頭先解釋咗啦嚇，伯多祿嘅臨在啊，同埋伯多祿嘅手指咧，就要帶出呢一份嘅。好，我哋下一章，下一章，下一個。咁啊，即係我哋嘅信仰裏邊有呢個團體嘅輔導教會喺教會裏邊。好，我哋睇下一章嘅。好啦，咁咧，耶穌揀選我哋，我哋同天主有呢個關係之後咧，我哋需要將自己嘅故事咧，等喺耶穌嘅故事裏邊喎。所以教理講授咧，其實就係做呢一份。
即係耶穌嘅故事咧係一個典型嘅生命嘅故事嚟嘅。啊，點樣經過苦難，懷住信德走到最後，然後讓天主嘅恩寵喺自己嘅生命裏邊咧帶嚟真正嘅生命復活起嚟。啊，呢個係每一個人生命嘅典型啊，典型。我哋有自己嘅苦難，我哋有自己行嘅路，但係要讓耶穌嘅生命、耶穌嘅故事咧，成為我哋嘅故事。我哋讀一讀呢幾句啊，基督的一生。呢個墮落咧不一定講我哋每一個人有啲咩罪當然都有啦多多少少不過墮落更加係在於咧，我哋唔認識到自己真正嘅身份，就係天主仔女嘅身份。咁耶穌嘅生命咧就係要啟示我哋，要堅定我哋，相信到底即使呢個世界咧好多嘅挑戰，好多衝擊，挑戰我哋去懷疑究竟天主係咪真係愛我咧？究竟我係咪真係天主嘅仔女咧？咁耶穌嘅生命咧，耶穌嘅故事咧，就係話係真嘅。你睇下我啊！即使我咁樣做咗咁多好嘢，係咪好嘅事，講咗咁多好嘅説話，冇一個人接納我，佢哋甚至釘我喺十字架上邊，但係我信到底，我相信我係天主所愛嘅到底，於是我復活。呢個就係耶穌嘅故事。咁我哋要教嘅係乜嘢？就係每一個人其實個生命都係一樣我哋可能面對好多嘅挑戰，好多困擾，家庭嘅唔開心，係嘛？喺公司裏邊嘅不被接納好多朋友嘅誤解自己身體嘅疾病健康嘅失去係嘛？年紀嘅長大好多樣嘢挑戰我哋嘅但係唔緊要喎。耶穌嘅故事話俾我哋聽就係天主嘅愛，你信到底嘅話，佢會俾你真正嘅生命。我哋每一個人都會復活，好似佢咁。我哋就要帶嗰啲慕道者，帶嗰啲領咗洗嘅主日學嘅小朋友，要真係將自己嘅故事咧投入去耶穌嘅故事裏邊，讓耶穌嘅故事咧嚟到解釋我哋自己每一個人生命嘅故事。呢個就係我哋就要起嚟喎，好似馬仔一樣去宣講。我哋讀一讀啊，耶穌。屬於嗰啲謙虛嘅心去接受嘅人，天國奧秘向佢哋啟示出嚟，就係嗰啲如同馬竇一樣問就見到耶穌嘅目光，見到耶穌嘅手係嘛，就話係唔係？呢個要有謙卑要去接受呢個邀請。咁我相信咧，你哋喺接觸主日學嘅小朋友又好，或者接觸喺啲慕道者又好，一定都睇到呢一份點解會有啲人咧到最後尾會領洗，有啲人唔會領洗咧？好可能其中一個分別嘅就係佢哋態度係咪謙卑咧？而最壞嘅人亦都要求悔改，接受天父無限嘅仁慈。咁馬竇咧相信佢有一段時間都覺得自己係最壞嘅其中一個因為佢係衰嚟，但係佢都接受天主呢個邀請。咁等我哋咧都接受天主呢個邀請，活喺喜樂之中。記得咧教宗方濟各咧，佢上任之後咧出咗幾個通諭啦。2013年嘅福音的喜樂舊年嘅願你受讚頌，今年嘅愛的喜樂，全部都係好開心，好喜樂。願你受讚頌都係啦，好喜樂。願天主受讚頌係喜樂啦，唱歌。呢個係我哋信嘅，因為佢揀選咗我哋。
咁喺呢度咧，大家分享呢份喜樂，願天主繼續喺你哋嘅傳道嘅生活之中咧，充盈以喜樂充盈你哋每一個人，其實通過你哋將喜樂帶俾你哋所接觸嘅每一個人。多謝大家，天主保佑。